好啦，嗱咁啊，各位咁啊，頭先見過起碼咁整，起碼咁掘，起碼係整咩咧？咁啊，預備種花樹。你種嗰隻老實花樹咧，就唔係原木種啦，就係用嗰個番薯藤種啦，咁樣。嗱，咁有睇上一條片嘅朋友都知道嘅喎，咁就嗱，上一次係原個種落去嘅。好啦，咁啊嗰個收成就先有啲失望啦，得兩粒啊，兩粒細細粒嘅添咁樣。咁仲有一個嗰個原本種嗰嚿花薯仲喺度。咁係啦，咁啊都嗰個就唔算係收成㗎啦，咁樣係咪？好啦，咁啊佢又生咗係廿五六條嘅番薯藤出嚟，係啦，咁啊嗱，我原本用翻佢原本嘅番薯藤種翻落去啦，咁樣，咁就睇下嗰個情況究竟係我用番薯藤種啦，係有個產量高啲咧，因為用原個番薯種個產量高啲咧，咁樣咁咪作出一個比較啦，可以咁樣。好啦，嗱各位咁啊，原本係呢個啦，種落去啦，咁啊依家就係啦，嗱咁就我就搣出嚟啦，嗱呢啲位幾旺盛，呢條根好旺盛啊，嗱咁我搣出嚟，搣出嚟，好，咁我整完俾大家，再整多個俾大家睇，一搣出嚟就係㗎啦。呢盤啦，嗱呢個咁大個盤，我係種咗五條番薯藤，係
係啦，5條嘅。好啦，嗱咁啊呢個盤咧就原本嗰個頭先大家見到啦，原本嗰個番薯咧我種翻落去。好咁啊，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，希望大家推介下，中意種嘢嘅人睇下啦，中意食番薯嘅人睇下啦咁樣。咁啊留言可以俾啲意見，種番薯嘅心得，咁啊可以留言嘅。OK，好多謝晒。OK，好，拜拜。